我哋咧分成兩組作呢個福利表演賽，就表姜一組啦 ，Jordan 一組啦。咁兩個人為之一組，咁去拋圈圈，即係祭典嗰啲拋圈遊戲。一組咧有12個圈嘅，每人就6個。OK。咁就一齊進行啦。咁去拋，圈中一隻嘅招福貓咧就有1分。唔使話圈翻自己啊咁樣嗰啲嘅。唔使嘅，就係圈中都當你贏嗰隻嚟㗎啦。OK。咁咧，咁好易做。係啊。哇。OK 㗎。咁易整。係啊，好易啊。係啊，你中晒佢啦。flat。好啦，咁咧，第一個出先，第一個咧。總之一嘢就中啦。贏咗嗰組咧，得到嘅獎勵咧就可以咧。哇！喂，但係而家每人有1個圈，每人試1個圈。每人試1個圈，真係熱，喂姜，係啊！我哋喺呢個白線位嘅，你直接試白線位，左右兩邊，每人試1個圈，每人俾你試1個圈啦，每人1次掃頭，想睇攞台啊！原來唔係咁容易喎，唔係咁容易啊，師兄，嗱1個圈啊，OK， 好啦，知道點玩啦。咁咧每人有6個圈嘅，總之贏咗嗰組咧就可以騎喺輸嗰組嘅雙人橋嗰度繞台一周，係啦。知唔知邊種啊？輸啊，知唔知？即係邊隻？真係冇輸。講先，講先。係。我贏。嗱，總之你輸咗就要做橋，俾贏係啦，做橋。俾贏嗰組。贏嗰個輪流坐，因為坐1個人啫。唔係坐2個人，坐2次。一齊坐啊你。喂，聽估啊！我同佢一齊㗎，咁攬住咁樣做㗎，你哋唔好輸啊！聽日都見唔到我哋啊！聽日隻手係你咩壓力好大，一定要輸啊！冇壓力㗎，阿 J 佢嚟啦，等先，阿 J 都唔嘢少㗎。睇晒阿 J 啊！不如我哋睇先會份量喎。我哋唔緊要，唔緊要，激起到佢老婆啦，開始。唔緊要，練波唔緊要啊！打嗰時得就得㗎啦 ，OK 啦 OK 啦 OK 得啦。好，準備好啦喎。邊個先啊？邊個先啊？你揀，總之派1個人出嚟做咗6個圈先。唔係同時嘅，同時間你可以梅花間竹咯，咁易睇啲嘛。即係總之限時之後就有啦。唔使限時㗎，圈數啫。哦，阿 J 你咁勁咩？阿 J 邊個先啊？你派出邊個先？阿 J 好勁啊！阿 J，喂，阿 J 㗎。打續啦，好嚟啊。OK。Stanley versus Eden， 但係 total 總成績1隊咁計嘅 ，OK， 1隊咁計。好，可唔可以撞佢個圈嘅時候？你試下你唔係你掉過去，我撞你好。你 OK， 喂，你嘥咗我哋1個圈啦。俾你執翻，而家先正式嚟啦，俾你執翻，而家正式嚟啦 ，OK， 好，準備啦喎。好 ，Miro 想邊隊贏？聽到，聽喎，嗱，聽到，佢話。邊隊贏唔緊要，起碼都圈中1個嚟睇睇啊！嚟啊！希望大家圈中，好，準備3、2、1開始。好啦 ，Sandy 即刻嚟，滴咗2下。第1個唔中唔緊要，哇，唔中啊！喂，似乎大家你哋係鬥唔中啊喂！哇，睇下中實喎，夾啊 Eden 先中1個小命令，中翻自己。哎呀，喂，中翻自己。我哋2個都係自己喎。係啊，2個都自己，哇，再中，再中全家福。喂，3比0，而家暫時3比0領先啊！好嚟啊，跟住拉定筋先啦，你手大家，拉定筋先啦，Sandy。喂，練你嘅手啊，個頭嗰啲啊。聽㗎。好，加油啊！準備好未兩邊？好，準備好就可以開始。好，阿 J 而家係冇壓力啊，都照中多個4比0。姜濤後追好叻㗎，OK， 中翻個小命令。阿 J 再威，好似4比1，繼續。喂，3中全一福，哇 ，OK， 追翻4比2 ，OK， 最後3個圈，阿 J 讓一讓先，姜濤再嚟，哎呀，哇，真係於是都最後2個試埋啦，可能都 OK 啊，我哋掉下書啊， OK， 直接圈落個人度，好嘢 ，easy， 俾掌聲先啦，好嘅。係啦，咁好 easy 啦，真係。我盡咗力㗎啦。喂，咁點啊？係咪阿 J 坐佢啊？其實你係愛惜隊友係咪？即係想係啊，係啊，好啦嚟啦，要到讀書啦，講真，應該可以唔起。要點做啊？
橋啊，你哋要橋啊，使唔使幫你拎住啲一咪啊？隻手啊，咁樣，你捉佢，你捉佢嘅手。但係點樣可以同時間碰呢兩樣？係啦，跟住你而家呢個係大型阿 J 坐上嘅綜藝現場啊！你哋踎低，阿 J 坐上嚟。踎低嘅，踎低，小心係踎低，係。哇！真係冇啊，真係冇啊，死啊！使唔使磅一磅啊？哇！我覺得唔得啊！演技嚟㗎，演技嚟㗎。我幫手。啊！上唔到，要企起身啊嘛。企一企先。啊！上。聲你都冇用力，喂！ OK， 左右好嗱，起碼咧轉嗱，而家轉右先，係啦，影咗未？好，跟住中間嘅朋友 ，OK， 跟住左邊嘅朋友，OK， 重唔重啊？好，可以落地啦。重唔重啊？你試下，你試下。唔使唔使，你應該好輕嘅，我諗千。跟住到 Eden 喎。嚇，係啊，啊，我都要咩？兩個㗎。算啦，一次算啦，算啦。好啦，一次先。聽日又要再嚟㗎啦。 feel 到冇力啦。係啊，聽日你已經係粗爆咗啦。輸㗎啦，聽日都係輸㗎呢個。OK， 咁麻煩。好，再一次俾掌聲佢哋啦。坐喺上面都唔簡單啊。好，坐喺上面。你有冇啊？喂，因為你長嘅，等陣啊。大家坐喺下面都唔簡單啊。你講嘢咁叻，你留低啦，你同大家傾多陣啦。你唱歌。遲啲， OK， 係啦，好。聽日你唱好冇？陣間演唱啦。我哋俾掌聲幾位玩咗一個精彩嘅表演遊戲，熱晒身啦而家。好啦，佢熱身嚟。係啦，好啦，你哋幾個落去先同 Eden 傾偈啦嚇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thank you。